大家好，歡迎收聽呢個嘅新節目，我係 Casey。咁咧，我就請咗 Elba 會同我一齊去錄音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好學寶寶 Elba。咁就顧名思義啦，好啱我哋呢個節目嘅，因為我哋係讀書啦。咁事緣係咁嘅，咁點解會有呢個新節目咧？小妹其實咧都做咗讀書會咧好幾年啦。咁以前做讀書會咧都係比較實體啦，或者係一啲即係私下嘅分享個群，即係一啲私人嘅群組啊，例如 Facebook 嗰啲咁樣。咁今年咧我就有一個嘅新嘅 idea 喎，咁我就不如做一個叫體驗式讀書會啦。係啦，大家見到個 cover 都係寫住什麼是體驗式讀書會啊嘛。咁點樣體驗式法咧？其實係因為做咗咁多年嘅讀書分享咧，都係比較片面，即係單向咁我講啦。然後有時即係啲嘉賓就會去分享下。咁我覺得似乎嗰個互動性或者嗰個嘅吸收程度咧唔夠深啊。咁我就不如結合翻一啲心理學啦，或者一啲嘅即係點樣運用大腦嘅方式咧，係加入喺讀書會入邊嘅，即係令到個體驗嘅感受多啲啦。今年嘅年頭咧就做咗一系列嘅分享啦。咁我就覺得咦幾好喎，即係出嚟嘅效果其實大家都會個氣氛幾唔錯，又會真係有啲得着嘅喎。最重要其實係真係可以用喺生活入邊啦。咁咧我個安排本身係即係諗住做1年期嘅一啲線下嘅讀書體驗嘅。咁有鑑於因為個散播力咧咁會細啲啦，咁我就不如我哋試下將佢錄低佢啊！如果擺上網多啲人聽到嘅話，又可以留底，即係可以有翻聽，又唔使限時間地點喎咁我覺得都係幾好嘅喎。咁就不如將呢個信息變成一個節目啦。咁於是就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啦。係啦，咁 Elba 其實都有去，即係有呢排都一齊跟住有去讀書嘅。咁我問下 Elba 先，你覺得最好嘅讀書方式係點樣㗎？我覺得其實我哋有一個一齊嘅 gathering 啦，就係讀書簡介會嘅實體啦。咁我覺得係好好嘅，因為大家有好多可以交換個意見啊，自己中意咩書係令到自己好大啟發啦。咁我都喺咁多朋友面即係睇到原來呢本書係令到對佢咁深嘅影響啊，又可以學到好多嘢咯。咁所以我覺得一齊讀書咧，其實係最好嘅。即係讀書會咧，大家可以交流意見啦，可以互相啟發啦，最好嘅。呢個係最完美啦。但係因為真係礙於大家都舟車勞頓啊，又要好辛苦啊，咁所以我覺得喺 YouTube 啊，或者我哋而家喺個 social media 都可以讀自己讀下書先。我哋聽下 Casey 讀下書先。咁之後咧，我哋又可以得閒咧，又可以出嚟網聚下 gathering 下，大家去溝通下啦。網聚就以後嘅事啦，即係隨緣嘅啫。咁點解會擺上網做咧？咁係因為正話講咗啦，可以留底啊嘛，同埋可以翻聽啦。咁而讀書，大家即係正話問 Elba 點樣係最好，其實都會感受到讀書其實唔係淨係拎住本書自己就咁去讀嘅。當然有啲人係用呢個方式比較適合自己啦，而同時咧，即係逐字逐句呢種方式，其實未必係適合我哋大腦嘅喎。我哋嘅大腦設計出嚟，佢有唔同嘅部分啦。咁今日就想即係用一個比較科學啲嘅角度啦，我都會想引申多啲嘅證據啦，或者啲研究啦，咁俾大家知道原來有更加好嘅一啲讀書方式嘅，係啦，就係從善用運用我哋嘅大腦。咁如果發揮得越好咧，其實係有機會開發到好多我哋未知嘅潛能出嚟喎。讀書其實目的就係為咗要進步啊嘛，係啦，令到自己更加有學識或者係更加完善圓滿啦。咁所以但係我又見到一個現象咧，就係有啲人讀書會讀到腦好似塞咗咁嘅，留唔留意到？會啊，即係有時可能走火入魔啊，都有時會㗎。係，即係呢個似乎唔係一個太理想嘅結果啊。咁不如我哋試下拆解下啦，即係一個都我都叫做係咁依一個讀書人啦咁樣。咁就想即係叫做自發性分享少少嘢。咁大家咧，除咗聽之餘咧，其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熒幕上面咧，我係有個 PPT 嘅，咁就會跟住呢個 PPT 咁樣同大家去講解啦。咁有個少少嘅自我介紹，咁大家有興趣可以望下嘅。咁好啦，咁我哋講下今次啦，呢個好簡單嘅一個介紹嚟嘅。咁就係講究竟成個嘅即係體驗式讀書會是什麼嚟嘅咧？咁樣，咁我會講下一啲前因後果啦，點解會有呢個 idea 出嚟，同埋嚟緊咧，我哋會點安排嘅？即係呢個成個節目咧，係會變得比較定期啦，即係每個星期都同大家分享讀書嘅資訊。好啦。咁大家見到個元氣啦，其實係首先我哋讀書即係要運用到個大腦啊嘛。
我哋個大腦其實係點樣運作嘅咧？同埋佢點樣嘅學習方式係包括咗主動啊、被動啊。其實有好多嘅專家咧有研究過，其實學習咧係有一個叫金字塔啊，學習金字塔，即係好似食物金字塔咁咧。其實我哋有 fulfill 到最大部分，即係最基本，我哋需要啲咩營養啊，跟住再上去有啲咩係再提升啊咁，同埋要營養要均衡，係乜都要有嘅喎，咁樣咯。咁呢個學習金字塔就係類似研究我哋係用點樣一個方式係會對學習最理想嘅咁樣。咁仲有啦，我留意到嗰個情況就係，我都自己係十分關注嘅，就係情緒問題啦。情緒心理問題咧，其實近年咧，尤其經歷咗成年，即係成幾年嘅疫情，其實全球都進入咗一個嘅好集體嘅恐懼意識入邊。即係當然我都知道有啲人係仲係活得好開心嘅，但係都不能忽視嘅就係，的確都有啲朋友係面對緊一啲經濟問題啦。好現實嘅就係呢啲佢冇得唔理嘅。即係心情唔好，通常都會話你諗開啲啦。但係講真嗰句啊，你心情唔好，你都諗開唔到㗎啦。講真，咁所以不如我哋正視呢個問題咯。當我哋了解自己咧，即係從讀書當中，其實個目的都係為咗了解自己多啲，可以掌握多啲能力，係啦。咁其實當我哋越係了解自己嘅時候，面對包括心理問題在內咧，都係有多啲嘅方法去應對嘅。咁所以呢個在我自己嚟講咧，我係好重視咯。係啊，即係如果大家聽到，即係有人聽到呢一集，咁其實喺蘇斯入邊咧，我哋專門做嘅節目都係關心靈事嘅，係啦，因為呢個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好重要嘅部分啦。咁稍後我會再詳細講呢一部分嘅。咁係啦，呢個就係呢個活動嘅緣起啦，就係基於正話講嗰系列嘅原因啦，咁我就設計咗一個嘅比較新穎嘅讀書方式，就係體驗式啦。咁阿 Eva 嚟講嘛，咁佢就知其實我係除咗拎本書同大家好仔細咁去讀，即係我唔係2個鐘淨係讀一本書咁去讀嘅，我係會讀足成1個月，即係可能每個星期讀2個鐘兩3個鐘，咁就真係好仔細去拆解本書入邊嘅內容咯。我哋真係好仔細去咀嚼佢，然後因為有幾個星期嘅時間咧，我哋讀完書之後，其實可以翻屋企去感受下，即係將嗰本書真係帶俾自己嘅嘢，試下實際運用出嚟。咁你一定有 try and error 噶嘛，唔會話即刻做就即刻做到。咁我哋又可以翻嚟繼續討論啦。同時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呢個係我刻意加落去嘅，就係叫做引導式噶啦，引導大家去觀賞啦，即係根據翻個書本嘅內容，然後設計一啲嘅相關嘅觀賞。咁係其實係 activate 緊我哋嘅大腦㗎。咁嚟緊我就會講解得仔細少少，點樣去activate，即係去刺激我哋嘅大腦運作啦。我哋主動去刺激佢咧，係好過被動嘅刺激㗎。被動嘅刺激就係平時我哋日常生活入邊接收嘅資訊啦。其實咧對個腦袋咧，可能係比較有負面影響，因為我哋冇主動去同佢互動，所以有時候未必消化到。但係我哋有策略性咁去主動接收或者選擇資訊咧，其實係可以有助我哋嘅大腦健康喎，係啦，會變得精靈啲喎。咁所以即係呢個簡介嘅環節咧，就同大家講下大腦嘅運作啦，同埋嚟緊呢年啦，係啦，我自己揀咗6本書嘅，我好想將呢6本書去帶俾大家啦，咁樣好啦，咁今日因為始終係錄音嘅關係咧，咁我就冇辦法去帶大家去做一個體驗啦，因為引導唔到你啦，因為現場先至即係我自己啦，係會現場先至做呢個部分嘅，咁所以將來啦，如果有緣分有夠多嘅有心人係即係都想現場參加喎，咁我哋就可以到時就再諗下實體嘅活動啦，咁樣。咁咧我哋就翻嚟先，係啦，個背景啦，即係正話阿 Albert 聽完講嘅呢啲紮嘢之後，咁同埋加上你又有少少參與過啦，你感覺如何啊？我覺得好好啊，因為其實個互動真係好緊要嘅，即係讀書其實可能都係要，可能有一部分係自己讀書嘅，自己靜心去讀嗰本書嘅意義。但係讀完之後呢，如果有朋友仔同你一齊去 share 或者係去即係佢啟發你，你啟發佢，其實嗰種互動係1+1，即係大過2嘅，即係個協同效應係好大。如果好多人呢，個協同效應係更加真係幾何級數咁樣爆發啦，我覺得係啊，冇錯，呢個就係其實都係我自己即係講咗個重點，就係我係好想做到呢樣嘢，因為當我哋讀書或者做任何嘢啦，你聽到其他人講嘅嘢嘅分享，原嚟同你嘅睇法可以咁一樣嘅時候咧，有時候會帶嚟一個好大嘅衝擊㗎。即係我哋太喺自己嘅世界嘅時候，就好理所當然覺得係咁㗎啦咁樣。但係原嚟對方或者係好多唔同嘅人
嘅睇法同自己咁唔一樣，又或者有時候會一樣嘅，但係原來佢同我喺其他嘢又唔一樣嘅喎。我覺得最有價值嘅就係呢部分咯。係啊，咁就係好多謝你帶出呢個 point 啊。咁就我哋落去個解讀嗰度啦，即係點解會有呢個活動？講個大腦先啦，不如我哋試下。關於個大腦咧，咁大家見到個熒幕上面咧有個大腦嘅圖啦，知唔知咧？其實我哋個腦部咧係固定地咧喺唔同嘅地方係負責 process，即係負責係唔同嘅功能㗎。即係例如啦，我哋個腦摸下我哋後尾枕，我哋嘅後尾枕咧叫枕葉咧係負責，你知唔知負責咩㗎？負責諗唔係諗嘢係嘛？考下你睇圖嘅能力先。我咪擺咗一個熒幕上邊嘅個大腦。個後尾枕係負責咩嘅咧？視覺啊，冇錯。所以咧，點解啲人咧，即係可能睇啲卡通片都會，即係有個忍者會幫嗰人個後尾枕，即係啲慘嘅中意幫人後尾枕嘅。因為暈咗就有啲即係個眼前嘅咧就係啲星星㗎啦，就畫啲星星出嚟。即係通常佢唔會敲佢嘅頭頂㗎，通常係敲佢後尾枕，因為嗰個係視覺區嚟㗎。即係如果我哋拍嗰度太大力咧，佢突然之間有衝擊咁樣咧，其實佢就會突然之間接收資訊就會花花地咯。我眼前一黑咁樣啪一聲跌咗落地啦。類似即係其實佢就會影響到我哋嘅視覺區。咁而咧，例如我哋嘅連結啦，即係個耳仔嗰度啦，就直接係負責聽覺啦，係啦。咁仲有例如頭頂係觸覺啊，之後前額葉就負責啲思維啊咁樣咯。係啊，咁所以我哋咧個大腦咧係有唔同嘅部分負責唔同嘅功能。如果我哋係想去加強嗰方面，即係唔同嘅能力啦，例如我哋可能想加強自己手腳嘅協調嘅能力嘅話，咁係頂葉嘅喎。即係你見到啲老人家有時會可能揾啲梳啊，揾啲手指按下個頭頂咧，其實呢啲技巧全部都有用㗎，因為佢真係刺激緊我哋個大腦咧啲神經元運作啊。我哋個大腦其實係有好多脂肪同埋神經元去組成㗎嘛。咁如果我哋啲神經元咧，你平時唔用佢咧，佢就會嗱，你想像一個手指咁樣啦，佢就係一個神經元。佢啲手指同手指之間咧，佢冇聯繫嘅時候咧，咁佢傳遞嗰個信息咧就好有限。但係當我哋不斷運用嘅時候咧，呢啲手指即係神經元之間咧，啲手指就會連埋喎，就會伸長，佢哋會伸長嘅，然後就會接觸其他神經元啦。之後當佢聯繫得夠緊密嘅時候咧，佢就會變得好緊，即係就會建立咗個聯繫嘅通道。咁呢個網絡如果係越緊密啦，個大腦其實即係話大腦個細胞越多咧，唔代表嗰人聰明，係個大腦細胞之間嘅聯繫得越多咧，嗰個人先至係真正聰明嘅。係啦，所以我哋追求嘅唔單止係細胞量，係真係要佢嘅運，即係佢個聯繫咁樣啦，細胞之間。咁好啦，當我哋要刺激佢嘅時候，咁我哋就知道哦，原來係咁樣嘅。咁我哋讀書嘅時候咧，咁我哋主要用嘅係咩部分啊？你估下？我哋讀書啊，即係當眼好緊要啦，係咪啊？視力好緊要啦，係啊，你個腦筋好緊要啦，轉緊啦，係咪啊？邊個位轉緊？你個腦咯，大腦咯。係啊，咁點解個大腦轉緊啊？因為你要諗啊，你要接收啊嘛。有成10個區啦，而家係咯，你要接收噶嘛。咁所以你咪接收嗰度係視覺最緊要咯。係啦。咁跟住咧，咁佢點樣轉咧？喺邊個位轉咧？咪大腦咯。好似整蠱緊你咁樣。係咯，你而家考緊我啲前額葉咯，我哋個額葉同前額葉負責思維噶嘛。咁同埋左右腦點樣分左右咧？主要嗱，我哋籠統啲講啦，左腦係負責邏輯嘅思維啊嘛，右腦係圖像思維啊嘛。咁所以我哋睇字嘅時候，佢咪好明顯係個邏輯。咁有啲人睇到文字嘅時候，佢係會有畫面喎。即係有人睇小説啦，佢係好似個大腦入邊有啲戲過緊噶嘛，你有冇聽過？我有啊有啊，即係啲朋友係真係有咁嘅能力嘅，即係可能自己都有機會係咁樣噶嘛。咁有啲人咧係直頭好似有環迴立體咁樣咧，聽到聲，即係好立體，係因為佢個腦發揮緊作用啊。我哋最基本睇書嘅時候咧，拎住本書，咁當然就運用緊我哋嘅視覺區啦，因為文字睇緊啊嘛。同時我哋係思維緊㗎，一路睇嘅時候，如果你個邏輯嘅腦係唔在線嘅話咧，你係睇幾多次你都唔知嗰句説話講咩。你記唔記得讀書嗰陣時咧，即係我自己有嘅。我讀書咧，我明明拎住一本書睇第一頁啦，睇第一頁嘅第一句，我唔知點解來回睇咗成半個鐘都未睇得明佢講咩。我有，我成日都有嘅。重複細個讀書，但係重複睇都唔知佢講乜嘅，因為你思考唔到嘛。係啦，嗰個咪就係個額葉嗰度咯。係啦，因為嗰度 process 得唔好嘛，咁所以你就重複不斷睇嗰句，你都唔知要講緊咩，但係你係睇緊嘅喎，即係你個視覺唔係出咗問題喎，但係就諗唔明。係啦，理解唔到，咁呢個咪就係我哋嘅邏輯腦咯。咁我哋不斷訓練佢嘅時候，其實係會改善嘅，係啦。咁
仲有啦，個腦咧有輸出同埋輸入區域啊嘛，你咪見到喺上面嗰楷啦，即係個額葉啦，同埋個前額葉啦，就係我哋輸出嘅區域。個意思咧就係話，我哋係用嚟主動去加工嘅。我哋可以想像啦，就好似部大電腦咁樣啦。電腦其實佢入邊有好多 program， 佢已經內置咗好多程式嘅。咁你俾啲乜嘢入去，即係叫 input 啊嘛。input 嘅嘢就信息啦。我哋個大腦咧 input 嘅位咧就係後邊嗰三楷嘅，即係我哋嘅觸覺嗰個區域啦。我哋嘅聽覺同埋視覺區其實係用嚟接收資訊嘅，係一個輸入區域嚟嘅。當接收咗足夠多嘅資訊咧，咁佢係要 process 嘅喎。咁佢個大腦咧，即係例如我哋有唔同嘅個性啊，或者係佢個大腦咧本身係訓練得邊啲回路比較多咧，咁咪運作得快啲咯。咁之後佢輸出嘅時候，即係佢通過我哋嘅額葉啊嗰啲位咧 process 完，即係好似經歷咗個 program 咁啦，然後再輸出翻去。咁所以咧，我哋要有策略咁讀書嘅。當我哋拎住本書嘅時候，要知道啊，我哋要主動地去啟動啲乜嘢嘅區域。當我哋見到呢個書入邊咧，佢可能描述嘅係比較故事性，我哋係可以主動地去想像一啲嘢出嚟。係啦，同一個畫面，我哋就咁碌過啦，睇完就算啊。小明係着住紅色衫跟住鞋，出現咩場景？你如果喺呢啲位，有啲人好快就睇過咗，就唔記得咗，因為佢個即係嗰個視覺區啊、聽覺區嗰啲用得唔多。但係如果呢個時候咧，我哋係擺多啲力，就係去想像下究竟佢個畫面係點樣咧？佢講嘢嘅時候，佢聲調係點嘅？個氣氛係點嘅？甚至感受嗰個嘅環境空間咁樣啦。咁其實咧，你雖然會覺得哇，咁咪睇本書好鬼耐咯，有排都未睇完本書喎。但係其實佢留低咗喺我哋心入邊嘅記憶咧，佢 last 得耐好多㗎。係啊，咁呢個就係簡單同大家講下大腦係點運作㗎啦。其實我哋即係帶出嚟個訊息咧，就係希望可以去刺激多啲我哋嘅大腦啦。咁然後咧，第二個想帶俾大家嘅一個理論啦，就係遺忘曲線。係啦，遺忘曲線咧係由呢個嘅德國嘅心理學家啦，阿日賓浩斯去發現嘅。咁佢喺研究入邊咧就發現咗咧，原嚟即係我哋嘅記憶咧會有一個嘅時間，即係跟隨住某啲特定嘅時間咁去遺忘嘅喎。你睇下嗰條 curve，你咪見到個日子嘅，即係佢遺忘嘅 percentage，即係個比率咧喺即係開始嘅時候咧，遺忘嘅速度係快好多嘅。即係如果佢好似讀書咁樣咯，係咪啊？即係如果你第一次讀同第二三四次溫書，咁你就會可能會記憶會深啲啦。係啦，佢個重點咧其實係有兩個嘅。佢就話首先啦，我哋咧個遺忘曲線就係當我哋一接收到一樣資訊，我哋會迅速遺忘嘅。即係例如我哋而家啦坐喺度傾偈或者係聽書咁樣，咁其實我哋一落堂咧轉個頭，其實就已經遺忘咗好多。係啦，唔記得晒啦啲人啦。哇，咁你又誇張啲嘅，即係落上完堂記得晒冇上過堂嚟嘅。咁如果你真係瓜扭當啦，你乖乖地咁，你真係有聽書嘅。咁然後基本上咧，大部分人係講緊喺第一日。即係讀完咗上完堂之後，即係過咗一日嘅時間啦，你估遺忘咗幾多？如果以呢個圖就係遺忘咗90%啦，係咪啊？唔係，即係剩翻90%咯。係啦，佢剩咗80%。我第一日，係啦，即係佢都仲係可以記到大部分嘅嘢嘅。但係隨住時間咧，你見到佢去到第3日咧，發生咩事？就60%啦。係啦。即係話，其實我哋可以想像咧，佢再過多冇幾日咧，佢就唔記得㗎啦。我哋大部分人咧嘅，即係我哋唔會不斷溫書咁樣去過生活㗎嘛。即係今日可能開會，或者今日同個朋友見面，咁你唔會喺過2日之後你再翻，即係你唔會錄低個音，跟住翻去聽，跟住溫書喎。咁所以其實我哋即使係朋友之間，但係你會比較了解你朋友嘅事，因為你對佢本身有個記憶喺度。係啦，你係不斷重複累積上去。但係如果係啲陌生人啦，或者我哋平時工作啦，我當啦擺個 booth 咁樣，有好多陌生人同你傾偈，你基本上好難記到佢哋，因為佢會跟住呢個遺忘曲線嘅速度咧，過咗幾日佢就唔記得晒㗎啦，除非你刻意記低佢。咁所以咧，第二個重點就係我哋要好刻意去重複。咁而讀書會咧，我哋唔係啲水過鴨背嗰啲，即係話啊，我用超級快咁樣。而家咪有啲懶人讀書，即係懶人包啊，佢用10幾20分鐘同你讀完一本書。跟住咁咪啲人就覺得好似讀咗書，但係叫你講翻，你係肯定講唔翻嘅，因為本身嗰本書個濃度冇可能用20分鐘就讀得晒，同埋中間嗰個咀嚼啦、思考嘅過程啦，你都冇可能就咁用一個被動式咁樣睇一條片就入到自己個腦入邊㗎。咁所以刻意嘅重複，除咗你自己會拎起本書睇，你喺個讀書會入邊，你會同人交流，同時咧就係不斷 keep 住恆常每個星期咁去聽，因為
為啲資訊係好相似，即係至起碼啦，我揀嘅呢啲書全部都係啲比較心靈向嘅書嚟嘅。咁我就想即係恆常咁每個星期都做。咁於是就即係希望啦，如果大家建立到呢個習慣，每個星期都聽下，又可以思考下咁樣。咁其實咧，你就會發現你喺1年之後，你可以累積到嘅嘢咧，係比你就咁去聽啲即係求其四圍聽下，跟住又停下又聽下嘅效果會好好多。係啦，咁呢個就係遺忘曲線啦。咁然後仲有第3個理論咧，就係一個學習金字塔，正話都講過嘅。咁呢個學習金字塔咧，好似有啲複雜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即係大家可以停咗呢個位咧，自己慢慢研究下。但係個重點係咁樣嘅，你睇唔睇到有啲咩重點啊？佢話嗰個塔尖咪就係讀書咯，睇書咯，之後就聽咯，咩啊？之後下邊咧就係影像咯，之後就係睇 video 錄像咯。係你係翻譯翻出嚟，係咯，係咪啊？點解會咁樣咧？佢有一個竅門喎，你睇唔睇得出啊？就係好似根據你頭先嗰個大腦嗰個系列咁排列啦，係嘛？個程序係嘛？佢個重點係在於一個重點嘅啫，就係主動定係被動。你睇下喎，如果我哋就咁坐喺度，我哋去睇啦，我哋去聽啦，睇啲影像又好，即係圖像又好啦。咁其實我哋都仍然喺呢件事入邊冇乜去點參與嘅喎。咁佢越落到個金字塔嘅下邊咧，例如啦，佢會話participate 嘛，佢參與喺一個嘅 workshop 入邊，或者佢會互動去做一啲嘢，甚至咧佢會去實踐喎，實踐去做一樣嘢出嚟，即係 present 一啲嘢，或者去教導一啲嘢出嚟咁樣。佢個參與程度係唔一樣㗎，個參與同投入程度。咁當我哋嗰個參與度咧越提升，即係我哋主動性越高嘅時候咧，雖然有時啲聽話啲即係會覺得好老土話。主動積極係會更加好咁樣啦，即係無論係讀書又好，工作上面都好，都係比較鼓勵人去主動積極噶嘛。咁其實真係有佢嘅道理喺度嘅，因為我哋就咁被動坐喺度，以為自己聽咗，覺得自己接收咗，其實真係一種好主觀嘅感覺。佢實際發生嘅嘢咧，喺我哋個大腦入邊，其實佢係遺忘緊㗎。但係主動嘅嗰班人，因為不斷主動刺激個大腦運作，同埋即係直話嗰條遺忘曲線啦，我哋不斷重複啊嘛。不斷去重溫佢嘅時候咧，個大腦個記憶咧係可以 retain 到喺個長期記憶嘅時間更加長咯。當佢進入咗長期記憶咧，我哋要遺忘就好難噶啦。係啦，即係大家呢個經歷啦，即係童年嘅時候，可能細到5-6歲嘅嘢，我哋都記得係因為我哋喺成長嘅過程，我哋有不斷去重溫佢嘛。即係可能同朋友提起啦，跟住有嗰個感受有好強烈，即係記憶又比較複雜嘅，即係佢就包括係人體啊、情緒啊咁樣。咁呢度唔詳細講咁多，但係後邊咧。我後邊先講，係啦，其實都會講後邊講，咁就係啦。咁呢個嘅學習金字塔個重點係在於，大家如果越主動投入啦，包括咗咩叫主動投入咧？你覺得？即係好似煮餸咁咯。嗱，譬如你睇 YouTube 煮餸，你記得有個睇字噶嘛？你真係要煮餸，真係要落場啦。你日日係咁煮啦，咁你就唔會忘記啦，係咪？係啦，因為當中你當投入嘅時候咧，包括咗一樣嘢就係你個大腦會去拆解疑難啊嘛。因為我就咁聽嘅時候，我都唔知有咩疑難。但係當你真係實際做嘅時候，你就開始諗問題啦。咦，我呢個嘅食材喺邊度買翻嚟㗎？跟住呢個架撐要點樣洗啊？即係你唔係就咁樣拎住個鑊就用得㗎嘛？咁佢可能污糟咗，可能佢係唔合，即係有啲咪會鏟甩咗唔知咩塗層嘅。咁你又知道要點樣用佢喎？你要究竟用明火定定係用電磁爐？呢全部都係拆解緊疑問嘅過程嘛。你個大腦就不斷喺度主動去啟動緊啦。你不斷分析啦，即係犯錯，然後重新去檢討啦，去創造一啲新嘅款式出嚟啦，咁樣。咁呢個就係講緊你嘅投入咯。好啦，跟住繼續落去啦。咁第4個 point 咧，即係第4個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嗰個嘅情緒問題啦。情緒心理問題嗱，你睇下呢個表咧，佢咪講咗喺2021年嘅時候啦，做咗一個嘅大眾心理健康嘅一個調查啦。你睇有啲唔清楚嘅，真係唔好意思，係即係大家睇嘅時候就可能有啲懵啦。不過呢個咧調查咧，你見唔見到有啲重點啊？情緒問題就係最多噶啦，70幾80%。即係話咧，其實大眾嘅心理健康究竟有啲咩情況，我哋會特別關注嘅咧？咁好簡單啦，咁我哋自己都有我哋嘅心理狀態噶嘛，乜嘢會影響到啊？例如我哋嘅朋友啦。我哋嘅家庭啦，即係我哋嘅前景啊、就業啊、即係經濟環境啊、行為啊、健康、學業啊，呢啲其實全部都會影響到我哋個心理健康噶嘛。
咁而咧呢個嘅調查咧見到原嚟喺個即係問題分佈嘅情況啊，情緒問題竟然有成接近80%喎，接近80%喎。之後叫做嗰個相對比較低少少啦，就係即係比較低嘅就係啲學業相關嘅問題啊，職場人際關係相關啊，婚姻家庭，哇！呢啲竟然係同情緒問題比係大幅咁落後，即係話其實相對而言個情緒問題真係好普遍啊，越嚟越普遍啦。但係其實我哋身邊嘅朋友好少會講喎，即係通常講嘅都話，係啦，尋日可能鬧交啦，或者係揾錢唔夠多啦，邊度會玩得唔盡興啦，即係佢哋係圍繞住啲比較外邊啊，即係表上嘅問題喺度兜圈，但係嗰個情緒或者自己情感上面咧，都仲有好多人係其一可能係諱疾忌醫啦，唔敢拎出嚟講啦，即係男仔講心理或者係情緒有啲問題，好似好似弱者咁咯。咁女仔就可能雖然容易表達啦，但係表達咗其實唔代表處理咗噶嘛，都仲係即係可能我身邊有啲朋友啦，其實佢哋淨係識喺度放負啊或者呻啊唔開心，其實佢冇解決過問題。但係呢個嘅心理嘅即係心理啊情緒方面嘅問題，咪變咗係繼續喺度，好似喺個漩渦度累積緊咯。係，咁就係呢個讀書會咧，我哋係會超級大篇幅咁樣集中喺呢個嘅心靈嘅課題，係啦，內心探索嘅課題啦。咁嚟緊我就會同大家講下會講啲咩書啦。大家記得，因為始終係 YouTube 咧，真係好方便啊！你哋可以之後再聽翻，有需要嘅話咧，你身邊嘅朋友咧都可以介紹下俾佢哋聽。係啊，真係慢慢日積月累咧，你會發現有啲轉變，同埋你會了解多啲自己嘅。好啦，咁咧嚟緊啦呢一年啦，咁我就安排咗6本書嘅喎。咁呢6本書啊 Elva 就聽過嘅，係啦，即係我同佢講過，我將會講呢6本書嘅。咁分別咧就係首先啦，就係有本叫做《世界上最神奇的24堂課》啦。咁呢本書係好特別嘅，因為佢係禁咗70年嘅，即係 Elva 以為佢係一個 marketing 嘅技巧嚟嘅，但係其實佢係真嘅，佢真係喺美國咧，即係喺1930幾年嗰啲時間啦，佢係真係俾美國嘅矽谷嗰啲嘅富豪啦、超級巨富嗰啲咧係禁止咗出版嘅，係啊，禁咗成70年，佢係2003年佢先至正式可以再面世咯。哦，即係佢用權力就唔俾佢出版咁樣，即係唔想咁多人知，一定係好堅啊，係咪啊？係啦，即係重點咧係在於佢入邊嘅內容啊，即係我唔好再理，即係我哋唔好考究佢點解要禁咗咁多年，但係反正我哋而家有機會睇翻咧，咁呢24堂課咧，我自己睇嘅時候咧，我覺得佢係一個高濃度嘅一本讀物嚟嘅。即係你就咁簡單去讀咧，其實只會讀到佢啲好表面嘅意思。佢最重點係因為佢係一個學習嘅系統，叫做24堂，係因為佢真係每一課後邊都有一啲嘅功課係要實踐嘅。當你係跟住嚟做嘅時候咧，你會更加體會到佢字裏行間嘅嗰啲深刻嘅意思。表面係未必知道，你要去體會、去經歷，然後不斷去改善自己咯。係啦，咁呢個就我哋會分去24堂啦，咁就已經半年啦，係啦。咁之後第2本啦，《小王子》小王子大家都我諗有聽過吧，因為佢個發行量係僅次於聖經，即係對於人類嚟講，佢應該係一本即係大家都眾所周知嘅一本讀物嚟嘅。雖然佢叫小王子，大家有個諗法，覺得佢可能似係一啲兒童讀物啦，其實佢個意思好深刻，係好多大人咧都有共鳴嘅喎。係啦，咁而我自己啦，因為我大學嘅時候，咁我都有寫過篇 paper 咧，係專門用心理嘅，即係心理分析咧，去寫小王子嘅，分析過佢嘅。咁我就本身我可能對小王子呢本書有啲情意結啦，咁我又特別中意嘅。到後嚟咁我就將佢變咗一個嘅讀書會啦，同埋工作坊。咁我就都想今次借呢個機會去分享俾大家啦。雖然唔詳盡嘅，係啦，都係蜻蜓點水式咁，但係都會將佢分享4個章節同大家分享啦。咁之後第3本啦，《被討厭的勇氣》就係我哋而家當下讀緊嘅書啦，係啦，我哋嚟緊下星期都會繼續讀嘅，即係實體啦講緊。咁而網上嘅話咧，咁就會係啦，咁大家嚟緊應該第1本聽到嘅就係《被討厭的勇氣》啦，因為近期佢又 hit 翻啊，前嗰幾年又 hit 過一排，跟住近排咧我又見好似多咗朋友留意喎，係啦，咁佢可能又 hit 翻啦。咁跟住第4本啦，就係西藏生死書。呢個西藏生死書係我成日都叫阿 Casey， 快啲開，因為好多人咧都尤其是佢用藏傳佛教嘅概念去剖析生死啦，咁可能同基督教或者係其他我哋一般俗世人嘅諗法係好唔同咯。我覺得係好值得大家一定要必讀嘅。
呢個西藏生死書咧，其實係經常俾人誤解嘅。佢係有一個嘅西藏，即係一個嘅寧波車啦，叫做索格寧波車，佢已經往生咗噶啦。佢去寫嘅，其實呢本書絕對唔係一本正本，即係佢唔係一本正式嘅佛學入邊嘅教科書，都唔係一本經書，佢係一本結集本，類似散文咁樣，係啦，去寫一啲佛教嘅理論，係啦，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有心打開嚟睇，會發現，咦，原來唔係想象之中咁難嘅喎咁。但係當然啦，我都係會想去導讀嘅，同大家一齊導讀，咁可能就會拆解咗當中啲疑問啦，因為佢好深入淺出嘅，有啲嘅課題，例如講到中陰身啊、遷釋法啊，呢啲係好高深嘅嘢，即係嘅佛學嘅理念嘅時候咧，佢未必會講得咁深入，但係我哋都叫做有個引子，知道原來佢係講啲乜嘢，係啦，大概意思係點嘅，咁都會想同大家分享下啦，係啦，咁仲有咧就係幸福童年的秘密呢本書咧，係主要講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點樣俾我哋嘅童年影響，因為童年其實講真啦，你諗翻你回想你最細個記得嗰個片段咧，好多人都會，咦，頭幾年係真係記唔到喎。可能第一個片段已經係幾歲啦咁樣，咁究竟童年發生過咩事咧？我哋唔記得係唔代表佢冇影響力嘅喎。其實喺心理學入邊咧，尤其係分析心理學啦，好重視去探索我哋嘅潛意識嘅部分，即係嗰啲我哋遺忘咗啦，或者唔為意到啦，深潛咗喺我哋個潛意識入邊嘅嘢，其實一路咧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啦、成長過程啦，我哋所作嘅所有嘅決定或者遇到嘅人事物咧，其實佢都係暗暗地發生緊作用嘅。咁所以咧，幸福童年的秘密咧，就係去探討我哋嘅童年點樣去影響到我哋而家嘅生活啦。咁跟住咧，第6本就係內在，唔係，其實嗰本書唔係叫內在小孩，佢叫走出恐懼嘅。但係佢個核心嘅個主題咧，就係講內在小孩嘅。咁我簡單啲就叫佢做內在小孩啦。因為呢本書應該喺香港好似係冇得買㗎。我都第一次聽喎，所以我上次聽你講，原來佢好特別嘅一本書喎。佢係我喺台灣有一段時間類似去遊學啦咁樣，總之有一段時間我 stay 咗喺台灣嘅時候咧，咁我就讀咗一系列嘅書，包括呢本嘅走出恐懼，而佢就係主要講內在小孩嘅。內在小孩係一個好嘅概念去認識自己嘅內心㗎，即係有時候太高深嘅一啲學術嘅名詞咧，未必咁易理解到。但係如果我話你內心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喎，即係好似 Inside Out 咧，即係嗰個玩轉老朋友嗰套好出名嘅動畫咧，前嗰幾年咪好出名嘅嬲啊，係咪啊？係手啊，係啊，咁佢就好好咁描述咗，原來我哋嘅內心咧就有呢幾條友喺度喎，佢隨時喺度拍緊我哋個 panel 咧，我哋就會俾佢控制咯，撳掣啊，隨時係啊，即係如果我哋咧即係俾阿腦喺度拍緊個 panel 嘅時候，就跳掣啦，就憤怒地咁爆炸咁樣。咁其實係當我哋了解咗自己個內心運作嘅時候，佢哋係可以互相溝通嘅。其實阿路同阿愁同埋阿 Joy 佢哋係可以一齊溝通嘅，係啦，只係我哋唔了解嘅時候咧，佢哋就喺度不斷打交咯。人哋都唔想自己個 panel 俾人亂咁拍噶嘛。係咯，有時佢哋好和平嘅可以。係啊，咁就係講緊我哋嘅內在小孩係咪相處得融洽咯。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呢本書入邊咧了解自己嘅內在小孩啦，學習同佢哋溝通嘅。好啦，咁大致上咧，我就講咗呢6本書係嚟緊呢一年啦，係啦，大概嚟緊我每個星期就會去同大家分享噶啦。咁我哋個形式咧就係會逐本書，即係唔會穿插嘅，係完咗一本又接住一本咯。係啦，咁首先打頭炮啦，下星期咧就會同大家講被討厭的勇氣嘅。係咯，咁嗰個世界上最神奇嘅24堂課係咪會幾時講啊？就會排住出咯，係啦。係咩？嗰6本書咧個次序咧暫時係未有一個清晰，即係我未決定話一定要邊本先邊本後嘅。即係我哋可以投票係咪啊？好啊，大家投票啊，可以。我想讀呢本書先，我24堂課先。我哋會錄咗先嘅，即係我哋會 keep 住咧。可能有機會我 solo 啦，但係大部分嘅機會就係我想揾朋友同我一齊去錄嘅。咁係啦，咁但係幾時會出到街咧？咁就即係 Elba 話投票嘛。係咯，投票啊！大家不如如果大家真係有反應嘅話，可以留言嘅，即係留下大家留言啦，或者係可以 PM 我都得啦咁樣。咁就隨緣啦。但係總之呢6本書咧都會係喺呢一年。即係會跟住係同大家去分享嘅，係咯，同埋我俾呢個時間我賣個廣告先係嘛。下個禮拜1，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咧同我哋一齊讀呢個被討厭的勇氣。我哋係第3講嘅，即係我哋今次會係Part 3嘅最後
一個係咪啊？嗰個實體讀書會係咪啊？被討厭的勇氣嘅。我哋今次係濃縮版本嚟嘅，所以本嚟係讀5堂嘅，咁就一個特殊嘅安排啦，就濃縮咗。咁當然啦，大家聽到呢個訊息嘅時候，可能背唔切名噶啦。不過 anyway 啦，都即係總之我哋嚟緊下星期一即係24號係啦，咁我哋有一個聚會嘅。咁之後如果有任何嘅實體聚會咧，可能我喺係啦，即係再交代係啦，我唔知用咩方法識啦。總之而家就隨緣啦。咁嚟緊就網上會見大家嘅。好，咁之後大家再下一張 PPT 啦，就係體驗呢個環節啦。咁呢個咧就大家現場冇得體驗，因為而家真係唔係現場啦。咁我都想介紹2個嘅 YouTube， 大家可以撳翻上去睇啦。我會 attach 喺即係你係啦上面你揾到啦，係啦喺個描述欄應該會揾到嘅。咁入邊咧就講咗心臟訓練啊，佢係點樣透過想像力咧，令到你去訓練到你嘅技能出嚟嘅咧。其實咧有好多出名嘅實驗做過咧，就係一啲運動員啦。其實佢唔係淨係訓練自己嘅肌肉啊，或者動作啊技巧嘅喎。佢個教練可能會用一啲嘅催眠嘅方式啦，令到佢去體驗佢就係咁用想像去投籃啦，又或者去揮嗰個即係可能打歌法，即係Tiger Woods 咧，你知佢咁好世界頂尖，你知唔知其實佢係用想像力訓練㗎？佢唔係真係打嘅，佢係真係打嘅。佢有打嘅，只不過其中一部分好重要嘅訓練係佢會訓練自己嘅想像力，即係佢喺度諗自己打嘅過程。係啦，即係佢會詳細地喺個想像嘅空間入邊咧，去感受究竟我隻手拎住呢支棍揮動嘅時候嗰個角度啦、嗰個嘅氣温啦、速度啦、個肌肉，即係各種細微嘅嘢咧，佢會通過心臟訓練去加入咗喺，即係唔單止真係落現場咁實會啦。咁佢一定要打㗎嘛？係啦，一定要實戰㗎嘛。但係佢實戰之餘，佢亦都有好多好豐富嘅心臟訓練。冇錯，咁呢個其實係可以提升到我哋個表現好多㗎。係啦，呢個就俾個證據大家。咁如果係真係現場嘅環節嘅話咧，咁呢個就係我會帶大家去做嘅嘢啦，就會大家做一啲心臟訓練。咁然後啦，仲有意念嘅驚人秘密啦，17秒係一個好重要嘅臨界點嚟㗎。我哋平時咧，即係日常生活入邊啦，24小時，你會撩下自己啦，即係你回想下，你一日入邊有幾多時間係真係靜低落嚟？我講緊唔係你瞓着覺喎，即係你瞓着咗覺其實係被動噶嘛，你發咩夢都控制唔到，係講緊你主動地讓你個腦袋完全平靜，靜低落嚟，或者超級專注咁去做好一件事，你可以做到幾耐？原嚟咧，研究發現咧，17秒純練嘅意思即係毫無雜念啦，當然係，即係你毫無雜念地去做一樣嘢，係等於2000小時嘅行動量喎。聽落好誇張啦，我覺得黐線啦，係嘛？即係有啲人會覺得直接第一個反應，我覺得不可能㗎嘛。咁你就應該首先擺低你批判嘅框框啦，係啦，你個思維太多框框嘅時候，你好難進步。你要讀書嘅目的就係想提升自己啊嘛。咁話俾你知，個世界其實好闊㗎，咁你唔信係唔緊要，你可以聽咗先。咁而呢個嘅實驗都發現咗咧，人嘅潛能咧，其實係嚟自於我哋點樣開發自己嗰個專注力啊！即係當我哋好純粹地專注喺一件事上面，一啲人點解會成為咗世界頂級嘅領袖同埋一啲商人？例如 Elon Musk 啦，佢好明顯好專注喺個工作啦。咁佢做嘅嘢，可能一般人覺得根本係外星人嚟嘅，但係其實佢的確係一個地球人嚟㗎嘛。咁點解佢個成就同一般人咁一樣咧？佢都係有眼耳口鼻，有4肢手腳，其實佢外邊睇係完全同一般人係一樣，但係佢個內在世界，佢點樣運用自己嘅大腦，佢個意念係自己可以點樣把握控制到，咁就同一般人好唔一樣。我哋要學習嘅其實就係呢一個部分啦，係啦。咁所以啦，去到最後啦，咁就我想 call 我好中意嘅一段説話，即係嚟自於錢鍾書先生嘅，佢有講過人生據說是一本大書。係啦，咁呢個又係睇得好唔清楚㗎，不過唔緊要，呢段説話好出名，即係可以大家揾翻一本書叫做《寫在人生邊上》，咁就係錢鍾書先生寫嘅，咁佢就話人生其實就好似一本大書咁樣啦，我哋經歷呢本即係閱讀我哋自己呢本大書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冇真係認真去細味佢，都好似走馬看花咁經過咗就走咗啦，咁其實好可惜咯。咁所以呢個嘅讀書分享啦，咁希望帶俾到大家更加多嘅啟發啦，係啊，即係我哋嘅分享，希望會為大家帶嚟一啲嘅利益。咁就大致上我哋嘅簡介就嚟到呢度啦。咁到最後咧，就我哋有私人群組嘅，
我哋有一個 WhatsApp 同埋一個 Facebook 嘅私人群組，而家咧都已經即係已經存在㗎啦咁樣。咁如果大家想加入嘅話咧，咁係可以去留言俾我啦，係啊，咁我唔會公開擺喺度嘅，係啦，你要主動揾我，咁我先至再加你入去嘅。即係主動 PM 你係咪啊？喺 WhatsApp 係啦，咁我嘅聯絡方式我係擺咗喺描述欄嘅，咁你自己去揾啦。咁到最後咧，咁就係啦，所有蘇軾嘅資訊啦，咁我都留咗喺度，係啦，咁又係描述欄，大家可以揾到。咁今日咧呢個簡介會咧就到呢度啦，咁就多謝 Elva 你陪我錄咗呢次啊，多謝 Casey，好，咁我哋就今日講到呢度啦，咁就下次再見啦，拜拜，多謝大家，拜拜。拜拜。